大家好，今日我好開心邀請到我非常欣賞嘅一個奇女子啊，Happy 媽，有冇睇佢咁靚女啊？73歲，仲要話佢全身都係病痛，但係佢好開心，仲話仲好勁啊，爆單勁嘢啊，好開心！前夫飛咗，我話好開心，前夫有幾個老婆，有婚外情啊，我而家更開心啊！好 Happy，你講下，你而家眼睛有事喎，全身都有病，係點樣啊？係眼矇咯，係而家去到4成視力咯。哦，咁咧就好多煙下，睇嘢唔清咯。但係我記住我哲學老師講話，蒙查查睇嘢更加美麗咯。同埋我唔使靠我肉眼睇咯，我心眼睇咯。同埋我以前做義工嗰時咧，係服務嗰啲失明人啊、視障嗰啲，咁佢俾我一個好大嘅啟示就係佢哋會好開心咯。佢唔覺得隻眼睇唔到嘢有問題咯。我真係喺佢度學到好多嘢，咁我又感恩，即係嚇我而家好獨立啦，因為唔使照顧先生，唔使煮飯，唔使買餸，我而家係哇真係好開心，開心到咧真係好適合我個名係 Happy 咯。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另外你話你全身都有病啊？係啊，你噏幾單嚟聽？手指咧脹啦，彎咗去右邊啦，呢邊彎 OK，去左邊啦 OK 有時又揸唔埋啦。係個胸圍有粒嘢啦，子係宮又大咗啦，個係肝又有脂肪肝啦，同埋我家族係即係有啲癌症嘅。係啊！你講過家族好多人有 cancer 都有嘅，離世係啊係啊，等等。係啊，而家嘅家人都會有，不過我唔緊要咯，咪同佢共存亡咯。呀佢得我身體一部分，冇錯冇錯。我錫翻佢 OK 啊。哇！其實佢提醒我要錫自己咯。哇！你仲要你正啱講話條頸係咩話？條頸咧就我做本來要嗰個係啊，做嗰個磁力共振咧，原來我有3節咧係紮住個椎間盤啊，突出紮住個神經線，所以我成日 PK，我成日拗柴，真係跪低，我行下突然間會跪低，會腳軟，咁個骨醫咧就係話要做手術，20萬都唔係問題，係好辛苦，就將佢嗰個頸椎啊撐開，俾啲金屬好似做條橋咁樣，就等中間嗰條神經線通過。咁我覺得哇，好危險啫！你用乜嘢個頭令到，跟住又影響嗰個大椎，我梗係唔做啦。隻眼都係，點解唔做手術咧？其實10年前已經叫我做噶啦。因為咧係食嗰啲藥啊，食到死㗎，因為排斥噶嘛。我係一個死人嘅身上割咗個眼角膜移植㗎，係大手術嚟㗎。尤其眼好多神經線㗎，你換肝嗰啲都反為咩啲，好容易咧手術失敗就會盲啦。咁我覺得唔緊要啦，我又唔係靠隻眼揾食，我而家退休咯，咁咪蒙查查咪蒙查查啦。我而家好中意嗰啲巴士嗰啲 number 咧，好大個㗎嘛，以前好蒙㗎嘛，望，然之後先入手佢已經飛咗啦。但係而家好咪搭地鐵咯，其實冇影響嘅，最主要就係我扒飯唔好扒咗落個鼻 ，OK 啊。哇！好犀利喎！你身體真係好多問題喎。係㗎。眼睛大份視力已經冇咗，個頸椎就影響埋成個身體，膝頭哥都冇力，你係攞嘢會跌，行下會趴街。我條絲巾都會跌㗎。我而家先知照完嗰個叫做咩磁力共振先知，然後原來我係紮，因為呢邊係影響呢邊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啦。係點樣令到你？我諗任何人性第一次發現嘅時候都會有擔心、有焦慮、有不安。最關鍵係一個咩位令到你而家可以咁開心，仲周圍去做義工，好開心，就完全唔係一個問題喎。係啊，我挑戰自己咧，我就去羅馬尼亞啦，去埃及啦，上嗰個金字塔落翻去啦。你仲話一個人去喎？唔係兩個。兩個去。咁咧就去咗30幾日。埃及去以色列，去約旦。去埋土耳其。Happy，不如你講下嗰個關鍵嘅竅門係咩？因為我都好想有啲而家仲係病緊嘅病友俾到啲鼓勵。你覺得最關鍵係乜嘢？當個身體咁唔掂嘅時候。我信任大自然嗰個現象係咁嘅。接納佢。接納乃至臣服。我向命運 say yes， 呢個係阿劉仁洲老師教㗎嘛。唔強求。仲咪唔好抗拒。唔抗拒。越抗拒越痛苦。點解？係啦，千祈唔好問㗎。我感恩啦，感恩我而家仲行得啊嘛，我隻眼都係睇到嘢啊，我可以睇電視啊、睇電影啊，可以睇到華山咁靚仔啊。咁但係我隻腳都容易行到啊，再唔掂咪篤拐杖咯，冇問題咯。我覺得同佢共存亡，最緊要開心。因為咧，如果當我個能量高咧，我個情緒都係嗨嗨地嘅時候咧，我係唔記得咗我病㗎。
所以佢個名叫做 Happy，係啊，冇改錯名。喺呢度改㗎。係啊，我知，我記得啊。我以前叫 Kitty 㗎嘛。係啊係啊。哇，原來個名好緊要嘅喎。阿 Kitty 係10年前係 join 個課程，點知上課程忽然我改咗名，我話生我咩名啊 ？Happy 啊，我話你叫 Happy 啊，OK。係啊，咁我叫你真嘅，真大嘅，介紹個新同學俾你識啊，佢叫 Happy，咁你跟住就笑到咧嘎嘎聲嘅。喂，我好開心啊！我見到你特別而家間中見你一次咧，你真係越嚟越喜悅啊！係啊，因為當年我仲記得10年前上堂嘅時候咧，你係差唔多係差唔多係自由社歷史上最難搞、最痛苦、最傷心、最受害，喊到癲晒，講你家族幾痛苦，家族幾多死亡啊、傷痛啊、婚外情啊等等等等，唔需要再講啊。但係見到你而家成個狀態係唔同晒。係啊，我都好奇怪，我好感恩，即係上天即係俾我一個咁好嘅體驗。同埋好特別，我見到你而家真係充滿住感恩。我而家可唔可以邀請你做一個感恩嘅示範？你就俾自己放鬆，眯埋眼，隻手搭住放喺胸口。你感恩人生所有嘅傷痛，所有嘅逆境，無論個人，好嘛？你用你嘅方式隨心去，好嘛？你用你嘅方式。我感恩啦。我細個啦，6歲要煮飯啦，住木啦，4日去輪街啦，擔水啦，俾人蝦啦。我感恩咧，我一個人咧就湊大，即係有份啦，湊大我細佬妹啦，孭大我細佬啦，買餸煮飯啦，仲要孭住佢去睇公餘場啦，2張飛4個人啦。跟住我感恩我自己好細個，由中一開始讀夜校啦，都讀到最後讀到2 A3O 啦，即係英國大學嘅倫敦即係校外課程啦。跟住做咗份工啦，感恩我有固定嘅收入，唔使去執紙皮啦。感恩我就不斷嘅學習啦，尤其係上咗自在社啊、華山老師嗰啲堂啦，令我好大嘅轉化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由自卑自閉，跟住咧感恩咧老師俾我做咗班長，跟住做咗主席，跟住就做咗網台主持，就發揮我中意講嘢啊，令人開心呢種咁嘅能量啦。感恩我今日可以接受阿華山訪問啦、傾偈啦，可以將我嘅少少嘅人生經歷同各位分享，多謝。哇！大家 feel 下嗰種能量好唔好啊？我已經唔記得個細個咩唔使執紙皮啊，細個啲陰公事，其他而家仲喺度喊緊，得唔得啊？我好開心啊！今日真係好開心可以訪問到你，即係我相信大家都 feel 到你嗰種能量，即係身體咁多病痛，70幾歲，但係反而能夠咁輕鬆、咁自在。哇！你而家一點睇翻你嘅人生啊 ？Wonderful, amazing， 精彩豐盛，好多經驗係人哋冇嘅我都有。包括好多婚姻失敗啦，跟住同仔啊、新抱嗰啲關係唔好啦，俾阿媽狂鬧啦，俾阿媽趕走啦，無家可歸啦。哇！真係你講得出嘅我都差唔多經歷過，但係我開心咯，因為如果冇嗰啲肥田料咧，我呢朵花。或者我呢個有機菜咧唔會咁正咯，你知有機菜好貴噶嘛，我自己雕琢自己啦，自己滋養自己咯，同埋咧將以前攬嘅嘢咧放低，而家我係做減法減，唔要，我總之就開心。我非常感受到你嗰份輕鬆喜悅，同埋我知道你而家周圍邊度機構需要你就去幫手，就去幫，又唔計較，又唔諗好多。前陣子做咗網台主持，跟住有啲咩就去做，就去幫手。係啊，我見到你好 relax，好輕鬆。係啊，我發咗願啦。係。因為我覺得每一個存在，即係包括我同你啦，係有價值嘅。冇錯。天生我材，點解我無端端會受嗰啲咁嘅苦難咧？點解我會坐喺度同你傾偈咧？係一定有個意思嘅。所以我唔會驕傲啦，但係我又唔會妄自菲薄。我有把口咪講嘢咯，我有錢咪捐咯。咩拖下人咯，喺地鐵我最中意拖人哋嗰啲拉車仔啊！見到人哋拉紙皮嗰啲阿婆亂公蝦米，我咪俾10蚊佢咯。即係其實好少嘅嘢，我成日同啲司機講，哎呀唔該晒你啊，載我一程啊咁樣。我年廿8咧，仲好笑啊，搭 van 仔拿一大紮花上去，我就臨落車俾封利是嗰個司機，好愕然咯。我話祝你新年咩話，恭喜發財啊，咩工作如發身體健康，好愕然。但係我相信呢一個咁少嘅行動咧。佢翻屋企會同佢屋企人啊，同其他司機先生啊，即係大家傾偈啲同行咧就話：哎呀，今日有個傻婆咧，唔知點解無端端俾咗封利是我喎咁，即係啲咁少嘅嘢啦。我諗佢一生中咧，佢會記得，同埋我記得晒人哋啲生日咧，我到時就會即係問候下啦咁樣。你講得好好啊 ，Happy，即係好隨心隨緣，帶住一份善心善念
唔考慮、唔計較、唔分析，唔諗將來點，亦都唔理佢反應點。冇錯。你覺得我怪好，你接受你唔接受，呢個係你嘅選擇。係。總之我尊重我依刻嘅內在，我嘅良知，隨心而發去做，亦都冇諗嗰樣嘢係點樣。喺能力範圍之內，有咪做多啲，冇咪做少啲。係啊。咁所以可以咁輕鬆。係啊。我好感動啊！即係如果有機會聽你講翻10年前上課程，我唔係講笑嘅。當年 Happy 係其中一個，我諗你生平都未遇過咁難頂嘅，好難搞。我同你講啦，無論受害身體啦、財富啦、關係啦，喊極都喊唔完，嗰啲眼淚啊，抱怨極都未完嘅。當年嘅佢嗱，我覺得好感恩，我隻眼咧，我個肝啊，因為點解會隻眼咁咧？就個肝好多憤怒、好多悲傷啊，好多啲負面能量，但我感恩，我識喊。我有啲眼淚，呢個好好啊。同埋咧，我唔介人點睇我。呢個人咧成日咩話索取人哋扮受咗出嚟，我其實唔係扮嘅，真係好慘啊！而家我講咗10分一都唔夠，但係我唔介意被嫌棄、被討厭，我就係要咁，我係要經歷，因為我係 try and error，即係不斷嘅跌倒、失敗、挫敗之中成長，所以我好 proud 我自己嗰種努力。Yes， 好，今日好感謝 Happy 啊！真係我自己都好開心，特別開心係同你一齊見證、一齊經歷你人生有咁 drama、咁傳奇嘅起伏，由最受害、最傷痛，去到而家可以咁輕鬆自在，貢獻俾身邊嘅人，自己又享受咗。其實唔係貢獻嘅。OK， 我係不斷淨化我自己同埋分享啫，唔好講貢獻，我冇咁嘅能力嘅。好 ，thank you， 感謝你今日真係貢獻或者要分享啦，好嘛？希望對大家都有價值。好，多謝兩位靚仔。